大家好，我係葉嵐。而家我哋會睇下我本大卡包，然後好值得買嘅好多怪獸嘅封面，然後入邊就係呢隻就係嗰隻黃蛇啦，然後呢隻係呢隻係升級版，呢隻就係友好嘅怪獸啦，然後呢隻係滅亡大石。然後呢隻係合體奇美拉，然後呢隻就係魔王，然後呢隻就係呢個係 3D 嘅機械怪獸啦，然後呢個係王合體怪獸，然後呢個就係嗰隻貝拉，貝留多拉，然後呢個就係積頓排列，呢個就係普通積頓啦，然後呢個就係大積頓啦，然後呢隻就彎鈎積頓，呢隻就係強化積頓，呢隻就係普通積頓，呢隻就係 EX 積頓，呢隻就係嗰隻積頓有蟲，佢係有幾千大好勁㗎佢，然後呢隻就係巴坦星人嘅積頓啦，然後之後就呢度會有啲介紹，可以咁樣睇到佢哋嘅。然後呢隻就係貝利亞嘅進化版啦，呢隻。然後呢隻就係一隻好神秘嘅卡，連我個名都唔知啦。咁呢隻就係好罕有啦。然後呢隻邪神傑厄第一形態，然後呢隻就係第二形態，呢隻就係第三形態。然後下面呢隻就係毒嘅會噴，然後呢隻就係星人。然後呢隻就係電人，然後呢個咯，到呢一版咯，然後呢個就係好多嘅怪獸物體，然後呢個就會係好多嘅怪獸物體啦。呢隻就係嗰啲蟲嗰種啦，然後我可以拎出嚟俾你睇，因為呢個係超罕有嘅。呢個我最中意嘅蟲，睇下，咦，係咪好靚呢？咁我哋擺翻入去呢度，然後就呢啲啦，然後好普通啦，然後我就有呢版係好難有嘅呢張好閃係咪啊？全係好閃啊！呢個好但係下幾閃。咁我哋就可以繼續落去啦，咁我就會繼續拍落去啦。然後我又會，如果儲齊晒所有卡，我再多一次呢個。然後呢個就罕有啦，呢一版。然後呢一個我就想俾大家睇嘅呢一張係立體嘅，睇下。係咪好靚呢？咁你估下佢係咩能量呢？估下，大家估下，係 SSR、RU 定係 HR？係咪估啱咗呢？咁我哋就會擺翻落去啦，呢度啦。我哋有兩個形態嘅，記得呢個罕有啲，五大王係超罕有。平時你攞五大王都唔係立體版嘅，係咪好靚呢？咁樣都見到呢隻就冇立體，但呢隻好閃嘅，呢隻都好閃嘅，呢隻冇佢咁閃。咁我哋儲咗好多啦，然後我哋就繼續做落去啦，好冇？然後我哋就會收集啲卡，但係我會有新型改造，你睇過我之前嗰套改造片未啊？嗰套玩具嗰套改造片未啊？然後我有啲 show 俾你睇，有兩張，我覺得好好，呢張就係好難先買到嘅一張卡，因為我自己整嘅一張啦。然後就呢張就超級無敵難有啦！呢張係閃嘅。呢張係閃嘅，係嗰個殺人怪獸啦。然後佢哋就會，我好難儲㗎。然後我覺得你哋驚呢種咯，呢隻
但係我就唔係好想俾大家睇，因為太恐怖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嘅獨特卡，呢個好難有㗎。呢張係有另外買啲嘢先會送呢個卡㗎。呢個係唔係佢嗰個種族㗎？然後呢個我中意呢隻，因為佢好勁嘅。咁我攞佢出嚟俾你睇。呢隻叫奧伊卡班嘅怪獸嚟嘅。你睇下咁閃，係咪閃就係高級？你估係咩啊？係 SSR， 係咪估得啱呢？呢隻都好罕有噶，呢隻係閃嘅，仲要係好難有。你估係咩啊？都係 SSR， 估啱咗啦。然後佢仲慢慢落去啦。然後呢啲就冇特別喎，但係呢張就好，黑色金古橋進化版。然後呢就係最強嘅黑色金古，我本身都有隻渣啲黑色金古橋，呢隻勁版本嚟。然後我就收翻嗰個黑色金古橋先啦，然後就繼續吹落去。呢啲冇特別嘅，我有張好相 show 俾大家睇啦。咁就我揭過晒呢啲佢先啦，咁好冇？你係咪想好咧？咁我揭過晒呢啲啦，呢啲冇唔值得嘅。呢啲開始啦，呢張好難有，呢張要抽先有㗎。呢張係 GR 係兩人一齊嘅雙人卡，打直嘅雙人卡。佢後面仲係咪唔同啊？然後佢就會有呢張都超級無敵難抽。我喺抽卡機度抽到呢張 GP 嘅黑暗版本。然後就呢個都難抽咯，呢個係喺我改造新形態嘅版本，呢個係咁樣嘅。然後呢個係 G， 你估係咩啊？係 LGR 好高級係咪？係咪你估啱咗啊？然後呢兩張都好勁啊！然後我會儲好多唔同嘅卡，呢兩張我就太秘密啦，呢張秘密嚟嘅。呢張好難有，呢張係特登要買嗰個玩具先送嘅。你估係咩嚇？係 XP 咁勁㗎。然後就慢慢呢啲就好難儲，因為係啤牌嚟嘅，係米克啤牌啊，後面都係有唔同色㗎。你睇下。然後呢三隻我覺得，呢兩隻我覺得好中意嘅，呢三隻。有兩隻就係 Ultimate， 有一隻呢隻就係爸爸送俾我嘅，佢嘅卡有嘅，然後我就擺翻呢隻入去啦。然後呢隻就係嗰隻最強巨鯨啦，佢就會係一隻進化版本，佢打敗咗 Ultimate 嘅。然後呢隻就都係打敗咗 Ultimate 嘅。佢姓西㗎，好難儲到㗎，係要買嘅，佢要買嘅。咁呢啲都冇特別啦，我超越呢啲，呢啲都冇特別啊，呢啲冇特別啊，呢啲係我私人關事嘅，私人唔係呢個片嘅。咁攝翻嗰啲入去先，嗰啲秘密嘢。我哋就有呢啲卡啦，我爸爸我都唔知邊度買俾我嘅，一張貼紙係一張、兩張、三張、四張、五張、六張、七張，我哋有7張嗰啲啦。然後就有一個爸爸買俾我嘅一個係會有埋個套裝，但係就太大嚿，我今次唔攞出嚟，下次先玩俾你哋睇。同我爸爸就係咁樣噶啦，咁樣會有啲黑洞啊嗰啲，然後背面都有，會有部機咁樣衝刺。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